今屆立法會選舉有超過60萬名嘅長者選民。本台發現，住喺房署長者屋嘅婆婆喺選舉日會乘坐地區人士安排嘅旅遊巴到票站投票。佢嘅家人話，婆婆唔識字，擔心佢會遭到誤導。吳志庚報導。一架架嘅旅遊車接載長者去票站投票，喺選舉度越嚟越常見。今屆66歲或以上嘅選民，較上屆立法會選舉嘅時候多咗3萬幾，有成60萬人。點解有咁多長者登記做選民呢？住喺何文田常樂村長者屋嘅葉婆婆，今年91歲，因為骨折，行路唔係好方便，但係星期日佢都要去投票，因為有人車佢去。車我去投8號啊咁啊8號係邊個啊？咩8號個梁美芬咩？前禮拜喊我投俾佢嘛。前禮拜，佢實過好多嘢啦，我有諗過，藥我諗過，邊我諗過，面我諗過，馬皮我諗過，佢上咗14戶啊，14戶20蚊一個人買女啊。婆婆話好多街坊都會投票，但投票嘅目的係乜嘢？婆婆就唔係好清楚。失敗投票都唔知佢做咩喎。投佢入立法會啊！你知唔知啊？係咩？唔知佢做咩喎。婆婆冇讀過書，唔識字，候選人嘅單張佢都睇唔明，但係喺一個講座度見過梁美芬，亦都認得佢個樣。即係你咪介紹佢嘛？但係佢冇嚟嘅嗰日。有。佢有嚟嘅。嗰日我嚟同我捉梳拖咗嘅呢。都知你嘅。佢記得自己有2票，但係第2票投俾邊個呢？李咩勤啊？係咪有叫你投票俾佢㗎？佢嘅話就話求我上投我上嚟嘅嘛，文件營啊，即係我入個會嘅嘛。你入個會嘅咩？我入個文件營啊，嗰時嗰隻嘅，佢等嘢送俾我㗎。呢件事連佢個孫都唔知。唔識字嘅人，完全之前唔關心選舉嘅人，點會無端端會咁做呢？我諗係利用同埋係欺騙。我哋尋日開始聯絡梁美芬，但係一直都揾唔到佢。佢嘅助選團話暫時唔會回應。那寬頻電視記者吳志剛報道。